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醬爆雞煲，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好家庭式嘅雞煲。咁材料亦都好簡單，又好快手就煮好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就係揀咗雞髀肉啦，3件嘅青椒、紅椒、蔥頭、辣椒乾、薑片、蒜片同埋蔥段，仲有1/3杯嘅紹興酒。好啦，雞髀肉返嚟就用啲豆粉水啦，咁樣洗乾淨佢，跟住印乾水。雞髀好多筋嘅喎，咁我哋揾個刀尖啦，將嗰啲筋就係切斷佢，跟住用一個就係鬆肉錘啦，揼鬆佢，咁啲雞就比較鬆軟啲，同埋容易啲入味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將佢就切啦，切到佢細細粒，差唔多一啖一粒咁就差唔多啦。我哋嘅醬料就有1湯匙嘅麵豉醬，1湯匙嘅海鮮醬，1湯匙嘅蠔油，再加1湯匙嘅糖。咁我哋就撈勻佢，然後就放落喺啲雞度撈勻佢啦。嗱，雞揼鬆咗之後好容易入味噶。咁最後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就加1湯匙嘅麻油。咁我哋就可以放埋一邊啦，就係醃佢啦，就15分鐘到半個鐘啦。燒興個鑊，落油，爆香個薑片，跟住我哋放埋蒜片啦，蔥頭，辣椒乾，好香，好惹味啊！你爆到好香啦，咁你就可以將醃好嘅雞髀肉就放落去啦。煎完一邊跟住我哋就煎另外一邊啦。煎到佢就50%熟就夠啦。我哋燒紅個煲仔啦，咁然後將啲材料倒晒落去，跟住我哋將紅椒同埋青椒都放埋落去啦。咁樣我哋就加半杯嘅紹興酒，跟住我哋就冚蓋煮佢就係5-6分鐘啦。咁樣佢嘅酒精就會完全揮發晒噶啦。嗱，啲雞肉好腍喎，咁我哋跟住就放埋嗰啲蔥段落去。我哋可以試試味，如果你覺得唔啱嘅你可以再加啲蠔油啊，或者加啲糖咯。我覺得味道啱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熄火，冚蓋焗佢就係3-4分鐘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呢個餸真係好簡單煮噶，係最理想嘅家庭小菜嚟噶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